細細個就成日聽長輩講話，人有三衰六旺。嗰陣時細個冇咩人生經歷，根本都唔知咩意思。直到我12歲暑假嗰年，經歷咗呢一次恐怖事件，我終於知道有啲嘢真係唔到你唔信。今集我會講一個我細個嘅時候去宿營所遇到嘅恐怖經歷。喺故事開始之前，麻煩你撳一撳下邊個 like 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。正所謂善有善報，自然會善有善報。故事發生喺我12歲嗰年，當時每年夏天，我哋都會成班親戚20-30人一齊去西貢一個度假營宿營幾日嘅。度假營入邊有好多活動，咩游水啊、射箭啊、獨木舟、燒嘢食，應有盡有。對於一個小朋友嚟講，每年都好期待呢個活動。而呢一年，我表哥就叫咗佢一個好朋友的神一齊去玩。佢話因為的神當時好黑仔，好唔開心，爸爸啱啱破產，而家仲同媽媽搞緊離婚，所以就叫埋佢一齊去玩，費事佢成日匿埋喺屋企諗埋一邊啦。當日我其實都係第一次見呢位的神，記憶中佢唔算十分靚仔，唔多講嘢，但係總算係一個有禮貌嘅人啦。由於我哋一早知道表哥帶嚟嘅呢位的神屋企唔係咁開心，所以我哋都有心理準備，佢會嘔嘔地㗎啦。入到度假營，大家好興奮咁分好晒房之後，就開始出去玩啦。第一晚夜晚燒完嘢食之後，大概11點鐘到啦，我哋幾個男仔就同埋的神去度假營一個後灘嗰度捉蟹仔。雖然而家講起捉蟹仔呢件事好似好無聊咁，但係其實對於當時得12歲嘅我嚟講，夜媽媽可以喺一個陌生嘅地方，其實已經係好刺激嘅。呢個後灘係一個石澗嚟嘅，前面就係一條河啦。河嘅水深大約去到成年人嘅心口位置左右，而河嘅對面呢，大約30米左右距離啦，係一個好細嘅小島。呢個小島上面除咗密密麻麻嘅樹木之外，就乜嘢都冇啦。當大家好投入喺度用電筒照下邊度有蟹仔嘅時候，的神突然叫我哋望過去對面個小島。佢話對面有3個人同佢揮手。當時連埋我哋5個人5支電筒一齊照過去，照極都見唔到的神所講嗰3個人。就話的神係咪你眼花啊？大家就繼續捉蟹仔啦。過多2-3分鐘，的神又再叫我哋，佢哋又出現啦，真係有3個人啊！我哋即刻再用電筒照過去，今次我哋終於都全部人一齊見到。我到今日都好清楚記得呢3個人係好高嘅，目測覺得佢哋起碼有6-7尺咁高。呢3個人都好瘦，佢哋當時嘅動作係一齊舉高右手同我哋揮手。而呢3個人好特別嘅，因為就算我哋係有5支電筒一齊照住佢哋，都硬係睇唔到佢哋嘅五官或者其他特徵，淨係見到佢哋全身都灰黑色，望落去好似啫喱咁嘅人。我用啫喱去形容佢哋，係因為佢哋嘅外形係好立體嘅，絕對唔會似係啲倒影。我哋試過一熄咗電筒，跟住佢哋就會消失。如果我哋開翻電筒再照過去，佢哋又會即刻出現翻，而且都係繼續同我哋揮緊手。我哋5個雖然都係男仔，但係有鬼出現喺我哋面前都真係第一次，所以其實個個手都震埋。咁我哋就決定即刻執埋啲嘢返去度假屋。唯獨是的神就好似好唔忿氣咁，好想研究係咩一回事，好唔捨得走。喺3催4請之下，佢先依依不捨咁同我哋一齊離開。臨走嘅時候，仲帶有少少晦氣咁講咗句：燒你本數簿，真係越窮越見鬼。當時大家都淨係想快啲走，加上大家對粗口本身都有深厚嘅研究，所以就冇人特別將呢句說話擺喺心。我好記得我哋仲一路行一路望喺後邊，因為我哋好驚會好似啲鬼戲咁樣，俾啲鬼喺後邊追。返到入去度假屋，其他表兄弟姊妹已經 set 好晒架步等我哋玩啤牌。我哋5個回程嘅時候，其實已經講好咗，返到去唔好同其他人講起呢件事，費事嚇親佢哋啦。因為我哋當中有好多得幾歲嘅表弟表妹，
陣間整喊佢哋，分分鐘其實仲恐怖過見鬼。始終我哋都係細路仔，一有得玩，莫講話頭先見到恐怖嘢啊，分分鐘連阿爸姓咩都未必記得。所以我哋好快又投入咗去玩啤牌啦。由於我哋人數多，所以我哋就將兩副啤牌撈埋一齊嚟玩，即係總共有104隻啤牌。玩到凌晨4點幾，我哋如常咁洗完牌又派牌嘅時候，就發覺派錯牌啦。嗱，如果大家玩過啤牌，應該都知道，無論你52隻牌或者104隻啤牌都好啦，你都可以知道派到最後係會派喺邊一個位度嘅。咁大家初初都以為派錯牌啫，咁洗過再派咯。點知第二次再派又係錯。咁我哋每個人就數一數手頭上邊有幾多隻牌啦。好奇怪，加埋一齊個數目又係啱嘅。個個都唔明點解派錯牌，但係就104隻牌一隻都冇少到。呢個時候我就提議，不如徹底啲數埋最後一次，叫大家將啲啤牌反開，然後按照4隻唔同嘅花由細至大順序排好，咁一睇就知啱唔啱啦。咁大家排好晒，數完之後肯定啱數之後啦，就輪到的神派牌。大家好齊心咁樣，佢派一隻，大家就跟住數1；佢派第二隻就跟住數2，如此類推。咁派到最後嗰隻嘅時候，理論上大家應該係數到104啦。點知當派到最後一隻嘅時候，我哋只係數到103，即係話又係少咗一隻牌。大家都覺得好邪啦。我哋幾個男仔啱啱經歷咗頭先嘅恐怖事件，就更加心知不妙。我表哥就同大家講，都差唔多5點，不如唔好玩啦，大家去瞓覺啦。因為我哋幾個男仔間屋要行一段好長嘅路先返到，所以我哋就決定留低瞓廳啦。瞓咗冇幾耐，我就俾啲人嘅喊聲嘈醒咗。我擘大眼一望，原來係的神坐咗起身，對住個冇開到嘅電視喺度喊。我以為佢又諗起屋企啲唔開心嘢喺度喊啦，咁我就叫醒我表哥照顧下佢。點知當我表哥同佢講嘢嘅時候，的神就答咗一啲我哋冇人聽得明嘅話。我哋以為佢未瞓醒啦，咁啊拍下佢塊面，點知佢都繼續喺度咦哦講一啲唔知咩嘅語言。我表哥話的神喺香港土生土長，唔識講鄉下話，甚至英文都唔係好叻嘅啫，更加唔會識其他外語。而佢亦都唔係飲醉酒，因為我哋當時咁細個，根本就唔飲得酒，所以大家除咗喺側邊陪住佢，真係唔知可以做啲咩。的神一路喊下停下，喊下停下，停落嚟嘅時候就好似好攰咁瞓着咗。但係當佢一醒咗，佢又即刻再喊，而且喊嘅時候個頭係好似一啲古時嘅人念詩咁樣，係咁打圈嘅。於是者去到9點零，我就提議不如帶的神出去曬下太陽，睇下有冇幫助啦。因為咁落去都唔係辦法。當我哋帶的神去到游泳池旁邊嘅時候，有個職員可能見的神個狀態唔係好對路，就走埋嚟問我哋有冇嘢要幫手。當呢個職員知道佢嘅情況，就指住我哋尋晚去過嗰個後灘嘅位置，問我哋尋晚夜晚有冇去過嗰邊玩。我哋幾個當時真係呆咗對望幾秒，好好奇點解個職員會咁樣問嘅呢？然後個職員再同我哋講：你哋梗係唔知講咗啲咩得罪人哋啦。我即刻諗起尋晚的神離開之前嗰句：燒你本數簿，真係越窮越見鬼。個職員再講：呢個灘曾經有3個大專籃球隊學生喺度玩嘅時候遇溺浸死咗，你哋已經唔係第一個喺嗰度見到佢哋出現嘅人。佢咁講令我諗起尋晚見到嗰3個靈體嘅外形，又真係好似籃球隊，因為佢哋3個都真係好高。呢位職員叫我哋快啲帶的神去返嗰度誠心咁道歉，就算的神講唔到嘢，我哋都要代佢講。我仲好記得我表哥當時話，反正的神都冇晒知覺咁，索性不如幫佢做個跪低嘅姿勢，希望咁樣會顯得多啲誠意咯。
就係咁，我哋喺道歉之後帶返的神返入屋，佢好似好攰咁，全身軟晒，所以我哋返到去就將佢攤咗喺梳化，而佢一瞓低就即刻瞓着咗。見到佢終於靜咗落嚟，我哋都希望佢開始正常返啦。我哋一路喺側邊陪住佢，到黃昏嘅時候，佢終於瞓醒。佢瞓醒嘅時候，雖然不至於龍精虎猛，但係起碼冇再喊苦喊忽咁，同埋終於可以用返廣東話同我哋對答，甚至識得講下陣間有咩玩啊咁樣。但係對於啱啱發生過咩事，我哋就冇同佢講啦。完咗呢個宿營之後，我就冇再見過的神啦。但係喺的神俾鬼上身嘅時候，佢望住我嗰個眼神，我到而家都記得係有幾咁心寒。而今次我喺呢件事學識咗一樣嘢，就係唔好喺唔適當嘅時候去一啲唔適當嘅地方，甚至講一啲唔適當嘅說話。的神呢次已經算係好好彩。如果當時個靈體係再執着啲嘅話，其實個後果可能係嚴重到你承受唔到嘅。I want your soul. 如果你都有去過呢個地方宿營，或者你都有類似嘅經歷，想我喺呢個 channel 講出嚟嘅話，歡迎喺下邊留言。話我知。